如有少少奇妙嘅有係會放個燈光嘅裝置咁樣嘅，係啦。不如睇下正面先，係啦。而家都有除咗送蛋糕之外啦，我哋亦都有送花嘅環節㗎。呢個花方面啦，我哋都係精心挑選咗揾間花店啦，咁啊去今朝早佢啲就拋翻嚟咧，咁佢送俾阿 J 嘅，仲要配合翻你嘅知識，因為出邊買嘅知識係一朵難求。係啦。我哋輕輕切一切。我哋會唔會真係食佢㗎？呢個咧，我哋到時我哋會經過特別處理，會同你分發㗎啦。冇錯。係啦，所以你一齊放心，呢啲畫面全部你係會係睇唔到嘅。係啦。咁我戒一戒我哋一齊唱生日歌好唔好啊？趁呢個時候 ，OK， 唱翻首英文嘅 Happy Birthday 啦，好嘛？預備1、2、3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Jenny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Thank you。Jenny 啊，我想知蛋糕之前咧，又想問下你有冇咩生日願望同啲 fans 一齊分享下？咁梗係希望所有我愛嘅人同埋愛我嘅人都每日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，同埋係咯，希望今後每一日都會有你哋陪住我。哦。OK， 好。OK， 我已經。OK。我收褲嘅 style 嚟嘅呢個都。咁我哋而家就香檳啦喎，最香檳儀式啦，我哋又預留咗咧，我哋後邊咧都預留咗啲香檳俾你哋嘅。之前試過一次 ，OK。我一唔真係斜面就全部中晒。向前，向上面推個黃色推上去就可以㗎啦。Jack 幫手，我哋有 Jack 幫手去處理呢個。係啊。呢個簡單而隆重嘅開香檳儀式，我哋又謝佢啦，第一場啦。好似賣酒嗰啲廣好啦，咁我哋咧就，我哋有本咧，我哋有一份少少嘅禮物俾你嘅。仲有禮物？我哋有一份少少嘅禮物俾你嘅，神秘咧，我哋會不斷地去出現啦，不斷去準備㗎啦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唔知道我哋會送啲咩禮物俾你嘅？會送啲咩禮物俾你估下先？會唔會係一啲手作啊？手作中咗一半。中咗一半。手作係中咗一半。食得嘅。呢個就唔食得。唔食得㗎。係啦。相框。類似一個相框，但又唔係相框又唔係相框。咁啊係我哋啲 fans 集嘅成球去做呢個產品。所有 fans 都有份，個個 fans 都有寫。所有 fans 都有份嘅。簽名嘅布仔。啱啦，就係紀念冊啦，啱啊，正確啦。咁其實呢份紀念冊咧，咁就係我哋啲 fans 嗰時去整個做出嚟一個集嘅成球嘅紀念冊嚟嘅。你翻到去可以去慢慢去細味一下，飲杯咖啡細味下我哋每一位 fans 俾你哋嘅説話啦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希望你會中意我哋呢一份嘅禮物嘅。其實我真係，其實我係咁大個女第一次過生日會咯，因為我本身係好少慶祝生日嘅人嚟嘅，所以我冇諗過，原來我過生日可以有咁多人陪我一齊慶祝啦，真係覺得好感動，同埋感受到你哋對我嘅愛咯，咁用心去佈置呢啲，我都覺得好感動，我覺得有啲感動到唔識形容啊，係啊，真係好感動，係我會翻去慢慢去，好仔細咁樣睇你哋同我講嘅説話啦。係咁，同埋我自己咧，因為都好想感謝咁多位，喺成段旅程以嚟啦，無論係去現場支持我啦，或者係真係響線上，可能 IG 啊，都會收到好多鼓勵嘅説話，又或者一啲好真心嘅一啲建議。咁所以我真係覺得，雖然我哋去
係本身係唔識嘅，但係透過呢個節目，我覺得我係認識咗一班好好嘅伙伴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準備咗一啲小心意啦。琴日咧都整咗好耐嘅，係我親手整嘅一個曲奇餅，係啦。咁係我自己嘅一個樣，同埋先知卡地咁樣，係啦。希望，但係咧好唔好食就唔知啦。我相信係一定好食嘅，會好食嘅，因為呢個世界上係冇一啲唔好食嘅嘢，只會好食，甚至更好食，甚至食到好食之餘享受到你嘅心。都錯，所以千祈唔好對佢嘅味道有任何嘅期待，係啦。其實一開始我過嚟嘅時候都好緊張啦，因為我本身比較社恐嘅，但係咧其實即係真正嚟到呢度見到大家咧，發現原來都好多好熟悉嘅面孔嘅，因為大家都成日嚟，無論係商場 show 啊，或者真係比賽啊，或者好多唔同嘅活動都有見過大家，都非常之支持我，所以有好多朋友對我都好有深刻嘅印象嘅，都好記得佢哋。咁所以即係慢慢就覺得感覺好親切啦，同埋即係雖然我哋平時見面嘅機會唔多，但係每一次即係可以呢一啲線下見面咧，就真係即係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可以了解大家多啲咧。咁所以希望未來都有更多機會可以再見到大家，同埋即係大家可以再親近啲啦，再認識深啲咁樣。好啊，即係呢一刻嘅感受，我哋都領會到嘅。放心，我哋過完今日之後咧，我哋一班人邊日諗定下一場嘅聚會啦，下一個就係以咩形式去舉行啦。咁啊，大家密切留意我哋 Telegram 嘅嗰邊嘅建築股啦，或者係上面嗰邊啦。咁啊，好多謝 Jenny 過嚟啦，我都想祝生日，最後祝你真係嘅，最緊要開開心心，身體健康，生日快樂，最緊要事業方面再創高峰。希望我哋除咗喺歌唱事業之外啦，亦都希望更加喺未來嘅劇集方面啦，又或者